呢度就係高街鬼屋啦。咁如果你睇個網站嘅介紹咧，我喺1993年咧就嚟過呢個整個相嘅。咁當然啦，93年就係佢未重建之前。咁我有集菲林相咧，就早前咧就已經擺晒喺個網站嗰度啦。咁幾年之後咧，我又揾到另一筒嘅菲林喎。咁咧就有高街鬼屋入邊嘅照片啦，包括咧地庫係點樣啦，同埋咧最重點咧就係咧高街鬼屋以前係一張油畫嘅，大家可能聽過，但係從來冇見過，因為以前都係傳下嘅嘛。張油畫又話有幾個頭啊，又話翻到影咗啲嘢，又會唔見咗啲嘢啊。咁其實張油畫係點嘅咧？今次咧就叫全港首次大公開啦。咁咧我亦都會稍後時間咧將呢張油畫咧重新畫多次出嚟俾大家睇下。1991年我就係沿住呢個門口行入去高街鬼屋噶啦。今時今日，高街鬼屋已經改建成為西營盤社區綜合大樓。咁當年喺呢度行入去之後呢，我正面呢個位置呢就會見到一條通往2樓嘅樓梯，而著名嘅高街鬼屋嗰張大油畫呢，其實就係安放喺我而家面前呢個位置噶啦。今時今日呢，仲保留咗一個石煙通，呢個石煙通以前就係安喺屋頂嘅位置，我有啲舊嘅菲林相都影到佢嘅。咁照片入邊左邊呢，就係剛才睇過嘅煙通，而右邊嗰個煙通其實都保留咗落嚟嘅。就擺咗喺而家停車場嘅門口，但係都冇資料版嘅喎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冇留意過煙通的話呢，其實呢一般都唔會留意擺咗喺呢度嘅。啱啱就係夾咗兩條柱中間，唔講都唔覺㗎。咁我擰住面呢，就會見到高街鬼屋嘅入口啦。咁但係呢度就有啲得意嘢睇嘅喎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呢，向右邊望，咁會見到一條走廊，而家就封咗嘅，大家就唔可以入去。我就咧喺呢條走廊度就騎住一架車咁就影嗰張相嘅。咁當其時咧呢度咧係一幅牆嚟嘅。咁去到重建之後咧，呢個位而拆咗變翻原裝咁樣啦。咁其實呢個位咧，埲牆後邊嘅呢個位即係家企呢個位咧，其實係另一個入口咁啊入咗去。咁而家一模一樣係呈現翻呢樣嘢嘅。相比翻我嘅舊照片，而家睇到呢個天花已經整翻好晒啦。而個地下咧嗰啲街磚咧，都應該係全部換過新。以前咧啲街磚咧就唔係咁樣嘅，天花亦都係爛晒嘅，側邊嘅磚牆亦都係霉爛啦。咁綠色嘅門咧，基本上就已經係散晒㗎啦。如果大家有留意過高街鬼屋嘅結構咧，會發現一件幾得意嘅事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咧望到係三角形嗰個頂咧。咁咧就呢個三角形頂咧就唔係位於高街鬼屋嘅中間嘅喎，佢就係偏咗去我哋鏡頭嘅右邊嘅。如果我哋企喺而家嘅入口正面望住佢咧，就會發現咧左手邊咧係高啲嘅，右手邊係低啲嘅喎。咁點解會咁樣咧？其實就同高街鬼屋嗰個建築史有啲關係嘅。高街鬼屋係於1892年落成，開頭咧佢係一個宿舍嚟嘅。咁響1906同1908年咧，佢就擴建過。就係而家我鏡頭嗱，我指住呢個位置咧，呢邊叫東翼，咁呢邊咧就係新起出嚟嘅地方嚟嘅。嗱，咁如果我哋遮住咗佢咧，咁你會發現高街鬼屋其實咧個三角形嘅頂咧啱啱喺建築物嘅中間啦。建築物嘅另一邊咧就係西翼。咁其實高街鬼屋咧當其時係由兩棟建築物組成嘅，咁仲有一棟建築物咧就叫南翼。亦即係我相中入邊白色磚嗰一棟建築物啦。相中人就當然係我啦。咁可以見到後邊有棟新穎啲嘅建築物咧，佢就係潘咸道官立小學。咁而家咧嗰個樣咧就同30幾年前咧係完全冇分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行入高街鬼屋入邊睇下以前係點噶啦喎。嗱，呢個窗咧就係當時嘅西翼嘅窗嚟嘅。咁呢個窗咧而家響東邊街仲可以見得到。咁呢張咧就係傳奇嘅高街鬼屋油畫啦。咁呢張相咧就唔關我事㗎，其實係一位讀者睇完我上一集之後咧，就揾咗張舊相俾我。咁呢張相咧入邊咧就有兩位同學，憑呢兩位同學嘅身高咧，我哋就可以計算到呢張畫嘅大細。但係呢張相咧就非常之朦，我諗大家都睇唔清楚呢張畫究竟係畫緊咩啦。咁咧攞翻我嗰張菲林出嚟啦。嗱，我嗰張咧就清楚好多啦。
咁可以勉強睇到咧，其實係有幾個騎士喺匹馬上面應該係喺度打鬥中嘅。但係咧，當年我去嘅時候咧，呢張畫咧就已經俾嚴重塗污咗，仲有啲破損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每個騎士塊面上面嘅表情咧係睇唔到嘅。咁至於佢哋嘅動作咧，就更加睇得唔係好清楚。於是我朋友咧就試下用佢嘅想像力，試下可唔可以咧勾畫翻佢哋當時究竟做緊啲咩咧？咁但係因為張相本身個解像力唔係太高，所以咧其實都唔係太確定究竟佢哋做緊乜嘢嘅。之後咧就借咗一部高解像嘅底片掃描器，然後將好多張底片咧掃描咗之後咧，合成咗一個非常之清晰嘅圖像。咁就係而家大家所睇到嘅呢一張啦。但係相入邊咧，俾白油同埋陽光遮咗嘅地方，始終都係睇唔到。咁呢個部分咧，就唯有靠我嘅想像力同埋查翻啲藝術作品，參考下嗰個年代嘅畫究竟係點樣畫。咁而家就帶大家睇下成個創作過程啦。斷斷續續呢張油畫就畫咗半年，完成之後呢，我就將佢放翻響高街鬼屋以前上樓梯嘅位置，咁就模擬翻個光源。咁以前呢，我哋如果去高街鬼屋呢，就應該見到呢個情景嘅。我喺文章入邊介紹過，響1992年有一出電影《大迷信》響高街鬼屋入邊取景嘅，當其時呢，就影到少少呢張油畫嘅。咁我而家分享翻大迷信嘅片段，大家可唔可以揾到張油畫喺邊度呢？比東華義莊仲要猛嘅高街鬼屋咧，電影圈嘅朋友啊，好多都喺呢度撞過嘢嘅，叫呢度做生人嘅禁地、死人嘅樂園。魏淑君幾年前喺呢度拍過戲，竟然俾鬼咬個耳仔。根據佢對我嘅複述，我決定將佢當年嘅經歷以靈案嘅形式重現喺大家嘅眼前。嗰晚嘅情形係咁嘅，佢拍下戲，因為人有三急，於是就遠離所有嘅工作人員，去揾廁所方便。
左右兩邊都有人拉水刺嘅聲音。佢事後好驚咁話俾我知，當時佢清清楚楚有一啖寒氣大力吹落佢隻耳仔度，然後佢聽到個男人憤怒嘅聲音：做乜屙尿落我張床度？離家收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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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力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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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離家大力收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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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嚟啦嚟啦嚟啦喂！喂叮啊叮地啊！七姐同我講，佢而家所做嘅法事係要呼召所有高街鬼屋裏邊嘅靈體出嚟，同觀眾見面。七姐啊，呢度下邊咧就係靈屍房，亦係高街可以話陰氣最重嘅地方。我帶你落去參觀下，睇下你有咩感應。小心啊！呢度好難嘅，你小心。呢度就係停屍房啊，就係高街可以話最陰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如果高街嚟講，呢度咧就最多人唔敢去。你睇下嗰邊，你睇下嗰邊。哇！嗰度啊，好多啊，好多嗰啲，哇！好多啲靈界啊，啲靈界啊，成六匹鬼喺嗰度啊，乜嘢本殺死晒喺嗰度。七姐話俾我哋知，佢所見到嘅係有6至7個靈體，其中有一啲係冇着衫。哇！嗰度成到6匹個啊，喺嗰度啊6匹個。七姐所睇到嘅嘢，你睇唔睇得到呢？如果你睇唔到，我恭喜你，因為證明你係100%正常。如果你睇到，我同樣恭喜你，因為喺本片完場嘅時候，我所送俾你嘅禮物，你一定非常受用。以下嘅片段喺放映嘅過程之中，戲院裏邊可能會有人見到靈體而大聲呼叫，佢可能同你完全唔相識，亦可能係坐喺你身邊嘅朋友，甚至嗰個就係你自己。不過大家唔需要驚，因為你今次同靈界嘅接觸就好似喺動物園裏邊睇老虎一樣，係絕對安全嘅。響大迷信嘅片段入邊，你見唔見到嗰張油畫呢？如果見唔到，咁就恭喜你啦，因為證明你係鬼揞眼。好啦，咁啊，去到呢度，下集再見。